弟兄姊妹早晨。其實每一次咧都好感動嘅。我估咧好感動嘅位咧係早堂嘅時候咧。好 ，sorry。我唔記得咗佢全名，但係咧阿羅漢弟兄、羅傳忠弟兄，佢早堂翻咗嚟，佢咧就同大家打招呼。如果大家知道羅弟兄咧，佢其實係喺一個好即係唔容易啊嚇，好艱難。即係我心諗咁艱難。佢又靠住主行得過，佢翻到嚟佢好開心，我估佢唔係識好多弟兄姊妹，但係咧佢就同我哋打招呼，同埋咧通常喺台上邊咧就好少可以聽到咧樓下即係大家會眾嘅歌聲嘅，咁今朝咧就聽到，咁我估啦嚇，即係其中一個咧就係阿羅弟兄。好感動，好弟兄姊妹，我哋咧都預備我哋嘅心，一齊嚟敬拜我哋嘅神。我喺呢度見到咧，就係大家咧預備好你哋嘅心，係咪啊？我哋嚟到係做乜嘢啊？阿門，敬拜神。佢咧係配受我哋敬拜。係啦，即係弟兄咧做咗一個好大嘅榜樣俾我哋嚇。喺佢生命中唔係細細嘅沙石，而係即係一個好大嘅重擔，但係佢又靠主能夠經過。好，我哋一同嘅起立敬拜呢一位嘅神。我哋存住感恩嘅心，我哋感恩咧就係我哋可以相聚埋一齊，同心咧向我哋嘅神獻上一個最大嘅讚美同埋感恩。我哋同心頌唱呢一首嘅詩歌，神羔羊獻俾我哋嘅神。主啊，我來到你寶座前，我心向你跪拜。在玻璃海，我要敬拜，匍匐在你聖潔中。主啊，我來到你寶座前，全人向你跪拜，願尊貴榮耀和感謝都歸寶座被撒羔羊。神羔羊，神羔羊，一直着赦我罪，賜自由。神羔羊，一直着我的心讚頌。我哋同心同我哋嘅主去講啊，主啊，主啊，我來到你寶座前，我心向你敬拜，在玻璃海，我要敬拜，匍匐在你聖潔中。主啊，我來到你寶座前，全人向你跪拜，將尊貴榮耀和感謝都歸寶座被撒
神羔羊，拯救我哋嘅主。赦我罪，赐自由，神羔羊，医治着我的心承受。神羔羊，医治着我哋存住感恩嘅心，我罪，赐自由，神羔羊，医治着我的心承受。我哋一齊會講，神羔羊，係醫治，係拯救我哋嘅主。赦我罪，多謝我哋嘅主。神羔羊，醫治着我的心承受。神羔羊，神羔多謝你。醫治着赦我罪，賜自由。我哋就用呢一個自由嘅心嚟到去敬拜讚美我哋嘅神。醫治着我的心承受，神羔羊，醫治着唱入你嘅心裏面，我的心稱頌我哋嘅神。承受，神羔羊，醫治着我的心承受。係一生嘅讚美，只要一息尚存，亦要歌頌讚美我哋嘅神。因為神啊，你嘅作為之事，顯出你嘅權能。耶和華本為大，大可讚美。其偉大不可測度，耶和華本為大，大可讚美，其偉大不可測度。耶和华，你大荣耀降临，在地上如天上的敬拜。你是我们的神，我们是你之民，因你荣耀，我不住敬拜。我所造是为了敬拜你，我所造是为了荣耀你。你是我们的神，你与我们同住，因你荣耀，我不住敬拜。讚美我哋嘅神。神在，神在，神在，是在，今在，永在，荣耀，荣耀，荣耀，配得颂赞爱戴。神在，神在，神在，全地向你跪拜，尊贵荣耀都歸寶座羔羊。我哋係被受造嘅。我所造是為了敬拜你，呢位愛我哋嘅神。我所造是為了榮耀你。神啊，你係配得嘅。你是我們的神，你與我們同住，因你榮耀，我不住敬拜。我哋同心嘅。神在，神在，神在，是在，今在，永在，榮耀，榮耀，榮耀，配得頌
在，神在，神在，全地向你归来，尊贵荣耀都归宝座羔羊。神在，神在，神在，实在，今在，永在，荣耀，荣耀，荣耀，配得颂赞爱戴。神在，神在，神在，全地向你归来，尊贵荣耀都归宝座羔羊。日日夜夜不停献上，祷告如香不停升起。日日夜夜不停献上，赞美献祭永不断续。日日夜夜不停献上，祷告如香不停升起。日日夜夜不停献上，赞美献祭永不斷續。有呢個時間呢，你為你自己嘅心去禱告，求神嚟到幫助你，嚟到幫助我，幫助我哋能夠喺一個彎曲悖謬嘅世代，一個艱難嘅世代，我哋嘅心能夠定睛喺我哋嘅神嘅裏面，為你嘅生命去禱告。聖靈啊，我求你嚟到幫助我哋每一個，幫助我哋眾人，幫助我哋。主啊，因為知道咧，我哋咧生命都係軟弱嘅，有好多軟弱嘅位，有好多黑暗嘅位。但係神啊，你就係嗰個光明，就係嗰個嘅盼望。神啊，我哋多謝你，就因為你嘅愛對我哋不離不棄，因為你以完全嘅愛嚟到愛我哋，所以神啊，我哋能夠全心嘅嚟到倚靠你。縱然我哋就係見到我哋生命中嘅不足，見到我哋生命中嘅軟弱，有不信嘅時間，但係神啊，我哋仰望你，我哋仰望你。聖靈，我求你幫助我哋，喚醒我哋嘅內心，激動我哋裏面，叫我哋要發大聲嘅，因為神啊，你已經將我哋從捆綁中得着釋放，就願我哋要以我哋神你賜俾我哋嗰種嘅自由，我哋要嚟到同心嘅嚟到去敬拜讚美你。係喺我哋嘅日子中，我哋就算離開呢一個聖殿，離開啊唔喺呢一個會場度，神啊，我哋嘅生命仍然能夠日夜嘅嚟到去歌頌你。神啊，我哋仰望你，聖靈啊，我哋求你嚟到去保守我哋嘅心，叫我哋真係從日出之地到日落之處，直到永恆，我哋都要嚟到去歌頌讚美神你，直到一刻我哋離開呢個世界嘅一刻，我哋都仍然去歌頌讚美我哋嘅神。日日夜夜不停獻上，禱告如香不停升起。日日夜夜不停獻上，讚美獻祭永不斷續。神啊，幫助我哋。日日夜夜不停獻上，禱告如香不停升起。日日夜夜不停獻上，讚美獻祭永不斷續。我哋用禱告嘅心再唱。日日夜夜不停獻上，禱告如香不
尊貴榮耀都歸寶座羔羊。神在，神在，神在，實在，今在，永在，榮耀，榮耀，榮耀，配得頌讚愛戴。神在，神在，神在，全地向你跪拜，尊貴榮耀。阿門，阿門，尊貴榮耀都歸我哋嘅神。我哋同心再眾唱。尊貴榮耀都歸寶座羔羊。感謝讚美神，神啊，我哋感謝讚美你。神啊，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咧，我哋咧能夠發大聲嘅嚟到去歌頌、去讚美你，呢一個係恩典，係神你俾我哋嘅恩典。神啊，感謝讚美你。耶穌，世界的盼望，唯一的真光，照亮一切黑暗。耶穌，道路、真理和生命，配得至聖尊榮到永遠。萬國萬民起來敬拜，在聖潔的光中高舉耶穌基督的名，天上地下起來敬拜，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世界之光。耶穌，耶穌，世界的盼望，唯一的真光，照亮一切黑暗。耶穌，道路、真理和生命，配得至聖尊榮到永遠。萬國萬民起來敬拜，在聖潔的光中高舉耶穌基督的名，天上地下起來敬拜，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世界之光。當宣教士咧回應咗神嘅呼召，去到咧神差派佢哋要去嘅國家地方，我哋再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咧，願我哋用一個禱告嘅心嚟到唱呢首詩歌。世界之光，當我哋唱嘅時候，喺你心裏面，呢個係有神擺喺你心裏面有一個人，或者你喺宣教士裏面聽到嘅佢分享嘅嗰個嘅民族，嗰一個嘅群體，又或者係喺你身邊你嘅家人，你好想佢哋信耶穌嘅家人、親戚或者係朋友，我哋用禱告嘅心嚟到去唱呢首詩歌。我哋願我哋嘅禱告進入去佢哋嘅心靈，佢哋嘅心靈都要被喚醒，佢哋要知道呢個世界唯一嘅盼望、唯一嘅真光，耶穌宣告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我哋用禱告嘅心嚟到去唱呢首詩歌，為佢哋去禱告。
稣，世界的盼望，唯一的真光，照亮一切黑暗。耶稣，道路真理和生命，配得至圣尊荣到永远。万国万民起来敬拜，在圣洁的光中高举耶稣基督的名，天上地下起来敬拜，愿荣耀都归你，愿荣耀都归你，愿荣耀都归你，世界之光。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從我哋嘅心底向我哋嘅神發出最大嘅讚美。將最大嘅讚美獻俾我哋嘅神。主啊，悅納我哋嘅敬拜啊！主啊！同心宣告，係咪我哋都係我哋嘅盼望，我哋嘅禱告，萬國萬民都要敬拜讚美我哋嘅神。天上地下起來敬拜，阿門。願榮耀都歸你，阿門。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世界之光。萬國萬民都敬拜我哋嘅神啊！萬國萬民起來敬拜，在聖潔的光中高舉耶穌基督的名，天上地下起來敬拜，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世界之光。萬國萬民啊！萬國萬民起來敬拜呢一位創造天地萬物嘅神。阿門。阿門。天上地下起來敬拜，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世界之光。願榮耀頌讚歸我哋嘅神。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願榮耀都歸你，世界之光。阿門，阿門啊，阿門。願一切榮耀頌讚歸於我哋嘅神。榮耀榮耀榮耀神羔羊，榮耀榮耀榮耀神羔羊，榮耀榮耀榮耀神羔羊，唯有他是榮耀
尊貴配得讚美，在寶座上的真神羔羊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榮耀，榮耀，榮耀神羔羊，榮耀，榮耀，榮耀神羔羊，唯有他是榮耀，尊貴配得讚美，在寶座上的真神羔羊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唯有他是榮耀，尊貴配得讚美，在寶座上真實羔羊，真神羔羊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唯有啊，唯有我哋嘅神。唯有他是榮耀，尊貴配得讚美，阿們。在寶座上的真神羔羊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唯有他是榮耀，尊貴天下人間再沒有賜下別的名，我哋可以靠着得救，唯獨在寶座上嘅真神羔羊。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唯有他是榮耀，尊貴配得讚美，在寶座上。佢係邊位啊？阿門，真神羔羊啊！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再一次宣告，唯有他是榮耀，尊貴配得讚美，在寶座上的真神羔羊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在寶座上的羔羊。我哋用禱告嘅心，來敬拜他，高升起來頌揚，獨一嘅真在神。寶座上的羔羊。神啊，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感謝讚美你，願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你。神啊，我哋多謝你，多謝你與我哋嘅同在，多謝你，願你悅納我哋嘅敬拜同埋禱告，保守我哋嘅心直到永遠，保守我哋全人，叫我哋所獻上嘅唔單係我哋嘅歌聲，係叫我哋嘅全心全人都獻喺你嘅面前。每一天都緊緊跟隨神你，因為你係嗰位愛我哋嘅神，一生對我哋帶領住我哋一生嘅神。我哋感謝你，我哋因為祈禱敬拜，乃係奉靠救主耶穌寶貴嘅聖名。阿門。弟兄姊妹請坐。請司事。
請大家低頭祈禱。親愛的天父，感謝你讓到我哋能夠平安返到你嘅殿中去敬拜讚美你。感謝你讓到我哋有奉獻嘅福分同埋能力。呢度有少少從你而嚟嘅金錢，求你教導我哋用喺聖工上邊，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今日咧嘅講題咧係成全、交託、同行、放手。有鐘呂先生喺我哋當中咧宣講神嘅話語。經文呢，就係提摩太後書2章2節。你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也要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的人。請鐘呂先生。弟兄姊妹早晨，成日都唔知帶好定唔帶好。咁每逢有機會嚟同大家一齊唱詩啊，就係好似阿以玲所講嘅，即係非常之感恩嘅。你哋知道我哋每個星期日咧，我哋自己嘅團隊咧，我哋自己去就敬拜讚美，咁就5-6個人咁樣喺自己敬拜讚美，咁一齊咁樣同大家一齊敬拜讚美係真係唔一樣嘅，所以我好享受同大家一齊去敬拜讚美。當我知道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我就你知啊，其實講到唔係我個強項啊，所以我就要諗搞盡腦汁咧，即係問神啦，就話你究竟要我講啲咩信息嚟俾大家咧聽啊？就究竟你雖然我即係口齒不伶俐啊，咁但係上帝，如果你准許咧，就用我個口去將你個話語去講出嚟啦。咁我就去睇好多書啦，我跟住睇聖經啦啊。跟住其實咧上年咧，我同大家都分享過呢一段經文嘅，但係就係1到13節嚇。第二章係啦，第2章1到13節。但係今日咧，我就係會專心咧就講一節嘅啫，就係講第2節嚇。咁喺我嘅預備當中咧，我就去睇有一本書喎。咁嗰本書咧就係咁講嘅，係麥道威 Josh McDowell。咁佢話 The Last Christian Generation， 即係最後嘅基督徒世代啊。咁呢個係喺2006年咧，佢同另外一個作者咧就做咗一個研究，就研究當時美國嘅教會咧入邊啲年青人咧，佢究竟係點睇嘅嚇？咁佢發現咧，就年輕一代嘅信仰咧，同前幾代嘅信仰咧都好唔同啊。佢話佢哋對神、基督教會同埋真理咧持有異端啊，即係有啲唔同嘅睇法，同埋甚至有啲係歪地咁樣歪咗。佢呢啲觀點咧係威脅嘅基督教會咧喺美國嘅未來。咁呢個喺2006年啦。咁但係今時今日咧，我哋其實咧，如果我再睇翻落去咧，呢啲仍然存在嘅喎嚇，唔單止喺美國，甚至喺香港嘅教會都存在嘅嚇。咁希望今日嘅信息就弟兄姊妹可以即係去睇清楚，然後聽清楚，然後知道我哋上帝係同你講緊啲咩嘢嚇。咁喺當中咧，佢話有啲統計嘅數字咧就令人震驚嘅例如啲咩咧？例如佢話63%嘅人不相信耶穌係唯一真神嘅兒子，喺教會裏邊啊，唔係喺出邊喎，即係嗰啲未信嗰啲，你可以咁諗係 OK 嘅。但喺教會裏邊咧，有63%係唔相信耶穌係獨一真神嘅兒子。今日即係你哋唔使答我嘅，但係我想你去真係問翻自己，你係咪真係相信主耶穌基督係獨一真神嘅兒子啊？你認唔認識佢係真神嘅兒子啊？所以呢個係你要真係慎重嘅考慮，因為63%啊，美國嗰時嗰啲年青人都係咁諗。有58%嘅人咧
係認為所有信仰都教導咧係同樣有效嘅真理啊！呢個當你出去同人哋傳福音嘅時候，好多時候人哋都會同你講話，誒大家一樣嘅啫嚇，都係道理去向善啊，做好人啊，總之我做好人就得㗎啦，係咪啊？唔使點解一定要基督教咧啊？咁啊就係呢個原來喺教會裏邊有58%嘅人咧係咁諗嘅喎，太恐怖啊！咁51%嘅人咧係唔相信耶穌從死裏復活。哇！我哋信仰嘅根基就係主耶穌係從死裏復活，竟然喺教會裏邊51%係唔相信。所以點解你今時今日你如果去上 YouTube， 你發覺有啲人咧係真係出嚟去講嘢啦，係嘛？即係發覺話點解即係耶穌係咪真係被釘喺十字架？係咪真係死咗？係咪真係復活咧？咁我哋話會講睇翻啊嘛，即係當時嗰班信徒、嗰班門徒，佢哋差唔多個個想走噶啦，係嘛？耶穌被釘十字架之後，點解要翻嚟咧？耶穌復活啊嘛！耶穌復活之後，佢哋又將佢呢個真實嘅故事去講出去啊！而跟住之後，呢12個門徒11個都繼續咁樣去做呢個工作啊！跟之後可以加翻個保羅落去啊！咁啊，但係咧就去繼續去延續呢個工作，就係因為佢哋見到耶穌復活啊嘛。咁呢個係一個現實嚟嘅。如果唔係真係耶穌未復活咧，啲人都唔會跟隨得咁樣。但係竟然佢哋話51%係唔相信。嗱，今日我唔知道你哋在座嘅弟兄姊妹，你哋係點諗？你哋清唔清楚耶穌基督係被釘喺十字架復活？相唔相信呢？清唔清楚啊？清楚。如果有人嚟問你哋，你答唔答到俾佢聽啊？點解啊？所以呢啲如果 YouTube 好多㗎，所以我唔會再講落去啦。咁就呢啲就你哋可以慢慢再去睇下。咁啊，65%咧嘅人咧係唔相信撒旦係真實嘅存在的。我講過啦，我太太嘅即係我個外父啊，佢一生人咧係唔驚鬼嘅。佢話冇鬼嘅，即係邊度有鬼嘅啫？但係佢呢個佢未曾信主、未曾受浸之前咧，咁佢覺得冇嘅。咁好多人都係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基督徒咁諗嘅時候咧，咁我哋覺得個危機感唔喺度啦。你唔難道你哋唔清楚？我哋每一日都係一個屬靈嘅爭戰嚟嘅咩？有啲人會覺得係，原來呢個撒旦魔鬼係咩嚟嘅？係我哋諗出嚟嘅啫，即係冇，即係冇咗好嘅時候，咪有唔好咯，唔好就係撒旦咯嚇。咁其實唔係嘅，我哋知道真係一個係好實在一個嘅靈係邪靈，咁係嚟同你敵對嘅。所以我哋每日點解好多時候我哋不知不覺我哋會犯罪咧？不知不覺會有好多唔同嘅念頭咧，佢絕對係存在嘅。咁但係竟然65%係唔相信有，68%嘅人咧係唔相信聖靈係真實存在嘅喎。可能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就係話天父耶穌，跟住我哋好少話聖靈係嘛？即係所以我哋對聖靈嘅敏感度咧唔係好，即係唔係不存在啊嚇。咁我哋有個團隊咧，就喺國內嘅團隊啦。咁有對年青夫婦咧，佢哋就好清晰知道聖靈嘅帶領啦嚇。點解咧？佢哋每一次要出去同啲朋友見面嘅時候咧，佢就祈禱，跟住佢哋祈祝禱嘅時候咧，佢哋又等聖靈去提醒佢哋，今日要同邊個人傾偈咧？今日我哋去邊一個朋友屋企嗰度咧？咁跟住咧，因為每次去之前咧都會打短信俾我，我今日去呢度啦，聖靈俾咗指示我啦，我要去啦。咁我哋梗係為佢祈禱啦。咁連續咧上個月有連續2個禮拜佢都係咁樣聖靈帶領佢哋去嘅時候咧，佢就帶咗2個穆斯林歸主嚇。所以當我哋同聖靈去同工，一齊去合作咁樣去同工嘅時候咧，可能大家就會感受到聖靈嘅同在啦。可能就因為我哋太遠離聖靈，我哋乜嘢都唔
靠自己，乜嘢都唔將佢擺喺我哋個考慮當中啊！我哋就靠自己嘅時候咧，我哋將聖靈擺咗一邊，變咗去喺我哋生命裏邊唔係好真實。但係有好多工人喺工場嘅時候咧，我哋只可以靠聖靈。我亦都靠聖靈去為人祈禱醫病趕鬼啊！我記得有一個喺西非嘅一個牧師嚇，佢話：哇！我就有一次就用伊莎爾麥斯，佢真係用個佢個即係撒旦即係耶穌嗰個阿拉伯名咁樣。佢話：我就奉伊莎爾麥斯去趕鬼，跟住鬼就走咗喎。啊！佢話即係佢話我以前都因為佢係浸信會嘅牧師嚟㗎，佢話我以前都未試過。咁但係一咁樣咧，佢話佢又走咗咯嚇，即係佢就係經歷到聖靈與佢同在啊嚇，所以就我哋信唔信有聖靈咧？聖靈喺你哋生命有冇讓你感受到佢咧？定係你願唔願意去感受聖靈？好，81%嘅人認為所有真理都取決於個人及其所處的環境啊！佢話係個環境製成嘅，即係我哋嗰啲信仰咧，即係你係一個好有呢個機會俾你去認識主耶穌咁，你咪信耶穌咯。你喺印度，你就信印度教咯嚇，呢啲類似咁嘅。但係竟然係81%嘅人，佢哋仍然都係咁樣去睇嘅時候咧，咁呢個係好擔心，令到我哋好擔心啦嚇。咁咧就過去55%到66%嘅教會年青人咧表示，教會將在他們將在喺佢哋嘅長大後咧，繼續在佢哋生活咧會發揮作用嘅。即係佢哋好相信咧，其實好多連啲穆斯林都係咁啊。穆斯林咧，佢哋真係好虔誠嘅時候咧，係40歲以後。大家知唔知道點解啊？佢哋覺得咧，就我40歲之前咧，我可以咩壞事都做盡。我40歲之後咧，我要開始要預備我個後世。即係如果真主一啦，到時咧覺得我啲積啲功德咧唔夠多咧，咁啊就冚唔過我啲罪啊！嗰啲過犯佢唔會叫罪嚇。咁啊，所以佢就40歲之後咧就會比較去虔誠。咁可能咧就喺我哋基督教嘅啲圈子裏邊咧，都有啲咁嘅諗法嘅喎，覺得我而家後生嘅時候我就盡情去玩啦，但係我覺得咧就我可能我老啲嘅時候咧就教會都會有影響嘅，都俾我一個棲身之所啊定咩咁，定係我有啲班朋友喺嗰度同佢哋一齊咁咧。但係咧呢個係2006年啦，佢話但係最新咧就係，但係今日咧就唔係啦，只有33%嘅人咧認為係會咁樣嘅啫。呢啲數字咧統計嚟嘅，即係唔係我作出嚟嘅，咁啊就係好令人驚訝啊！好，喺嗰本書嘅第5章入邊咧，佢提議到即係年青人點樣睇教會啊，所以我哋都將佢列咗出嚟俾大家去參考一下。有好多年青人覺得咧教會好無聊。點解咧？即係好似做啲嘢，好似又唔會好過出邊啦。但係就好似做啲嘢即係覺得唔會令到佢有興趣，覺得無聊。嗱，呢個係佢哋嘅統計嚟㗎。我唔知今日我哋香港嘅教會係點樣。我希望有人去做一個咁嘅調查，等我哋知道下。一樣係好。咁阿叔話係，我都相信嘅。咁教會活動不停歇啊！即係不停有活動，但係冇意義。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你喺美國，你發覺哇有 Alpha course，第日可能出埋個 Beta course， 又有依個 course 嗰個 course， 一大堆 course， 係嘛？不停咁樣即係衝擊你啊！另話你又要栽培班啦，又要依啲有依班嗰班，又一針見血，又依啲又嗰啲咁樣嚇，一大堆咁定係？除咗之外咧，亦都好多其他嘅節目。係你都要相信知道嘅，就係教會其實咧就好多時候佢想又用呢啲機會呢啲節目咧，亦都嚟吸引啲人咧嚟返教會嘅。咁但係當我哋變成一個活動區嘅時候咧，
咁我哋真係要再考慮啦嚇。我哋有冇帶一啲更加有意義嘅嘢入去呢？呢個係佢哋嘅統計。咁教會對我哋嘅生活同埋靈性嘅成長影響不大，大鑊即係影響唔到我嘅靈命同埋成長喎，即係叫唔到我去睇聖經喎，係咪咁樣啊？大家都係阿叔都岌頭，咁點算呢？咁教會對我哋嚟説咧係似乎咧好似係一系列嘅活動嘅啫，淨係活動嘅啫。嚟教會，你返教會都係因為我唔知你係為咗啲咩原因，你係真係想聽神嘅話語啊，定係你淨係覺得星期日如果唔返教會好似冇嘢做咁樣？唔會係你，但我希望唔係你哋啊。就好似Elaine頭先講，即係個弟兄咁樣願意返嚟咁樣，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事。我相信大家唔係嘅，但係就呢啲係佢哋嘅統計啊。教會或許可以即係拯救我嘅靈魂，但係冇法幫我應對人生嘅真正啲問題啊！即係佢哋認為係咁樣啊！即係我如果真係冇工做，教會可唔幫到我啊？可能都幫唔到，但可能我哋會幫你有另外一個態度去點樣睇翻你點解冇工做係咪啊？即係可能有弟兄姊妹可以幫你去睇翻原來你見工嘅時候你有出咗呢啲咁嘅錯誤，定係可能你個方向唔啱都唔定。你唔應該讀醫科嘅，你真係讀咗個科係咪？即係類似咁樣嘢，但係反而咧就係佢哋即係佢哋太呢啲係太自私啦，太自我即係自我中心去睇法，就覺得嚟教會幫唔到我嚟教會係咪嚟幫你去面對所有個人嘅問題咧？嚟教會係幫你去認識主耶穌喎，主耶穌先至可以幫你去面對所有啲問題咯。所以大家要搞清楚呢啲嘅次序。好，作者亦都去敏鋭咁樣去講啦，去即係去觀察啦，就話佢覺得年青人咧同教會之間咧存在巨大嘅脫節。所以我哋少咗一橛嘅年青人所以我其實好擔心即係年青人。我哋去工場都係好擔心年青人。因為我哋個團隊個個都超過50幾歲，我都60幾歲啦所以我哋呢幾年咧都即係不停咁去祈禱咧，有後生仔、後生嘅嚟加入嗰隊。咁終於祈禱得到啦咁就係有個後生嘅夫婦將會嚟 join 我哋咁教會去睇嚟咧係一種活動，而唔係一種身份即係佢哋嚟教會就係當咗係一個社區中心，而唔係覺得呢個係我哋教會，呢個係我嘅家。所以星期三我哋祈禱會嘅時候，阿 Horace 話：我哋教會呢個即係我哋呢教會就係我哋嘅家咧。我好認同即係我哋見翻每一個人除咗一啲新嚟嘅，我唔認識嘅，其他嗰啲老餅我全部都識㗎咁佢話咁講，佢話74%嘅年輕人咧，仲未找到，即係仲未揾到咧人生嘅意義同埋目標。咁呢個還好，當佢哋未曾揾到目標嘅時候咧，我哋要俾佢一個新嘅目標啦，有機會俾佢哋新嘅目標咁佢哋我幫我整到咁靚嘅。咁佢講到話，佢哋需要啲咩咧？佢哋需要而家年青人需要指引，而上帝可以透過佢個話語啦，亦都喺強而有力嘅屬靈領袖裏邊咧，揾啲屬靈領袖去陪伴呢班嘅年輕人咧，同埋幫助佢哋其實陪伴係好重要。我哋而家嘅工作咧，大家知道我哋都已經喺工場20年啦。咁我哋好多時候除咗教會有好多其他人都問我哋有冇退休嘅計劃咁我哋都諗過。咁但係就當我哋開始諗嘅時候咧，上帝又打開好多唔同嘅門咧，讓我哋去做另一個角色就係去陪伴好多新出去嘅工人。咁陪伴佢哋做佢哋嘅督導，
咁啊即係希望可以即係幫到佢哋進入工場，進入個文化，認識點樣去同穆斯林去傳福音。咁所以就呢個亦都係我哋新嘅，即係又唔係新嘅，呢幾年都喺度做緊㗎。但係就都比較更加確定嘅，上帝係要我哋繼續做呢樣嘢嚇。我哋需要咁樣先至可以去改變個局面啊！我哋要改變個局面呢，只有好似佢咁講嘅就係我哋需要讓啲年青人呢有指引。呢個係上年我翻嚟咧，就同大家分享提摩太後書第2章1到13節啦。咁佢用咗好幾個唔同嗰個嘅即係話用老師啊，用好似即係士兵啊、運動員啊、農夫啊，咁即係呢個例子咧嚟鼓勵大家咁樣去點樣去面對唔同嘅挑戰啦嚇。咁今次咧我哋係用一個嘅啫，我就用第2章第2節。咁第2章第2節嗰度講到就係、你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也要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的人。咁喺當中我哋會睇翻喎，就究竟上帝要我哋去揾啲咩人嚟做呢樣嘢呢？揾啲咩人呢？咁喺提摩太前書第1章第7節嗰度提到啊，因為神賜給我們不是膽怯，講真啊，膽怯的心，乃係剛強、仁愛、謹守的心。咁有咩意思呢？唔係膽怯嘅心，因為膽怯好多時候我哋膽怯咧係令到我哋乜嘢都做唔到啊！有時我哋可能講會自己會即係令到佢講出嚟好似靚好多，話我未得嘅，我仲需要時間，我未曾真係即係去掌握到呢個做法，定係我真係唔得嘅嚇。我太謙虛啦，我哋嚇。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呢個係因為我哋驚。你驚啲咩嘢咧？你驚俾人笑？你驚俾人拒絕？你驚咩？即係有時我哋唔需要咁驚。我覺得梗係我哋亦都叫你唔好太勇啊！即係心口寫個勇字去做啊！即係我哋都要考慮下個後果啊。咁但係就膽怯咧，原來發覺喺工場啊，定係我唔知呢度都係咪好明顯啦？即係我哋好多人有啲即係形容唔到個驚嘅，係嘛？叫你同個人傾下偈，你都怕醜。但係啲怕醜係點解咧？係出於咩原因咧？如果個好似阿叔咁樣好啦，係咪？阿叔會唔會怕醜㗎？佢哋因為睇手機多，係啦，呢個亦都係我哋面對嘅，就係因為佢哋唔識點樣去同人傾偈啊！我上次都講過嘅，就係我哋失去咗呢個一個藝術啊，就係同人哋去交流。所以我哋跟住會講嘅，其實就我哋要靠好多唔同嘅嘢去達到我哋嘅目標。我哋要靠去送嘢俾佢哋啦，即係吸引佢哋啊！用一啲你今次嚟聖誕嘅節目啦，我哋送禮物俾你啊，又類似嗰啲，有好嘢食啊，又成啊，類似咁嘅嘢。但係個膽怯嗰度咧，真係需要我哋去面對啦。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而家係點樣嘅情況，你即係最緊要就問你驚啲乜嘢？如果唔驚嘅話，就去做咯。如果唔驚嘅話，就去傳福音咯。如果唔驚嘅話，就去學習咯。盼望我哋每一個人可以即係將呢個，即係你自己去問自己啦，唔使答我㗎嚇。你自己去問自己，究竟呢個膽怯咧係咪令到你癱瘓？我哋見得太多喺工場嗰啲人，你知我好耐以前我哋識一個國內嘅工人，每次叫佢話佢後來分享俾我哋，每次去諗到要出去咧，佢就肚痛。真㗎，佢真係肚痛嘅喎，唔係假嘅喎，真係肚屙嘅喎。
佢就係因為佢唔想啊嘛。跟住翻老家咧就好精神嘅。咁點算啊？咁我哋真係有一次真係為佢祈禱。咁後來佢真係離開，佢真係離開咗唔做呢個工作，但係就係留喺嗰度。結果佢走去揸的士，咁啊自己養活到佢一家人咁樣都 OK 啊，我覺得嚇，即係唔緊要，大家要好誠實去面對。佢真係去驚啊，佢就係驚。我哋去到工場咧，我哋講真係見到嗰啲人咧，你係驚嘅，兇神惡煞，滿面都係胡子啊！我幾個工人佢都話，佢哋一落到火車之後咧，國內嘅工人啊，佢話一落火車咧，佢哋就想走啊！見到佢哋咧就好驚佢哋會殺咗佢咁啊！嗰個膽怯啊，弟兄姊妹，我哋要克服呢樣嘢。我哋要揾一啲係唔驚嘅人啊，有智慧嘅人啊。我要剛強，唔單止係喺身體上面要剛強起嚟，我哋有個頭腦，我哋嘅心靈都要剛強起嚟。我哋太弱啦，我哋好少少就被嚇到咧，就係我哋真係好似即係乜嘢瓜瓜騰騰都抌低咁樣嚇。即係我哋即係我哋太弱啊！我發覺咧，呢個喺工場上面亦都會發現，係成日都會發生嘅。就係撒旦魔鬼亦都係用呢啲嚟攻擊我哋。嗱，你話撒旦魔鬼唔存在，佢成日都令到你哋身體又唔好啦。我自己就係細個打波打得太多啦，結果隻腳而家打波嘅時候好開心啊！而家隻腳又而家要換關節啊！所以就係咁樣啦。但係如果我成日諗，如果我可以隻腳好啲啊，我真係而家走得遠啲啦，就走得唔使咁痛啦，唔使咁辛苦啦。呢係一方面，所以我而家要堅強我隻腳翻嚟，即係希望可以換到。然後跟住咧但係我亦都要堅強邊方面啊？我弱小嘅心靈唔好樣樣嘢都要即係會撒旦魔鬼會影響你去驚啊，甚至你會諗多咗好多唔同嘅嘢啊，甚至即係我哋嘅頭腦都要強壯起嚟㗎。呢啲全部都要強壯起嚟啊！我哋需要一啲咁嘅人，我哋亦都要有仁愛嚇，即係愛心其實好容易講，係真係好難真係去做。剛才我講到話，好多時候我哋冇咗呢個，失去咗呢個藝術啦，即係點樣同人傾偈啊嘅藝術咧。所以我哋咪就即係話要愛人嘅時候咧，我哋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用到去喺工場亦都係。所以點解我哋就依靠好多咧？以往我哋學識咗嗰啲方法，譬如去派米。以前喺香港嘅好多基督徒信耶穌係派米啦，去攞米啊，但係就有機會去聽福音啦。咁所以我哋用翻呢啲咁嘅人道援助一啲嘅工作咧，以為咁樣做就可以建立咗好多嘅關係。嗱，我哋喺工場咧就遇到一啲咁嘅情況啦。佢哋成日嚟問我哋咧，就話點解你哋啲朋友咧會介紹佢哋啲朋友俾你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哋啲穆斯林朋友咧就會介紹佢哋啲親戚朋友咧俾我哋嘅。佢話點解我哋啲朋友咧係唔介紹啲親戚朋友俾我哋嘅？嗱，因為佢哋嗰啲佢就係用一啲人道援助嗰啲嘅方法咧，就助學啊，又做呢啲。我唔係話呢啲唔好啊，但係就即係到某個程度咧，呢啲再唔係好有效啊，喺呢啲咁情況嗰度嚇。咁佢哋咧就情願咧，就啲人咧，如果你花時間陪佢哋，同佢哋傾偈啊，佢哋面對困難嘅時候，你又同佢一齊啊，咁佢哋經歷好多唔同嘅嘢嘅時候，你都同佢一齊咧，反而你同佢建立個關係更加深入啦。所以呢個愛心咧係好難嘅。咁就我哋初去嘅時候都係咁樣嘅諗法，以為即係抱住好大嘅信心去，但原來去到咧好難去愛佢哋啊。佢哋又打尖啦，又吐口水啦，又吐痰啦，又成啦，又醫又老啦，咁。但係最初咧，我哋成日同佢打招呼啊，阿斯蘭話叻個唔咁樣嚇。咁佢哋又做咩咁樣同我打招呼啊？你係穆斯林咩？你挑戰翻我哋嘅嚇。所以就真係覺得佢好惡啊嚇。
咁啊，但係就因為咁樣好難愛佢哋，真係愛佢哋，所以跟住我哋就決定咧為佢哋祈禱。每個星期五佢哋喺佢哋個做禮拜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喺嗰度咧就為佢哋祈禱。咁一開始為佢哋祈禱嘅時候，上帝又開路咧，就讓我哋認識更多人啦。跟住呢啲人咧又好歡迎我哋喎，又同我哋嘅關係又好好喎。咁啊變咗我哋扭轉咗我哋對佢哋嘅態度啦。好，緊守嘅心啊！呢個點解我哋好多時候話好多人信仰上面咧好似都偏離咧？點解今時今日咧有啲人會贊成墮胎，會贊成同性戀贊成其他好多唔同嘅嘢？點解咧？哇！因為好時髦咯嚇，呢個係應該係咁樣諗咯。因為全世界明白事理嘅人都要應該咁諗嘅，所以你哋基督徒太落後啦。有啲人會咁樣講出嚟，咁你又信喎？你咪緊守唔到你嘅心咯，明唔明啊？即係我哋要好清楚知道我哋信乜嘢先嘅，係咪？我唔係話批評話同性戀者係唔好啊，係唔啱，但係佢哋未必係唔好嘅喎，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可以同佢做朋友嘅喎，我亦都有 friend 係同性戀嘅喎，咁但係就你仍然可以愛佢哋嘅喎，但係我哋堅持就係你嗰樣嘢係唔啱，所以呢啲咧就變咗就好多時候大家我唔知啊，即係你哋會唔會即係太容易去信一啲嘢咯？人哋出邊嘅潮流講緊啲咩嘢咁樣？好似我有一段時間我就睇有好多人講 Charlie Kirk 啊。Charlie Kirk 嘅嘢咁啊！我除咗我唔中意去支持呢個 Donald Trump 之外咧，佢其他嘢你有冇聽過佢講嗰啲嘢？你真係去研究下佢講嗰啲嘢，其實好 solid 嘅喎。佢對上帝個信心係好清晰嘅喎。咁所以咧就當我開始提呢樣嘢嘅時候咧，有好多人都鬧我，包括我太太我話就話咁嘅人你都支持嘅咁話你就睇下佢個背後嗰啲嘢，佢講嗰啲嘢。我話有啲嘢我唔贊成，有啲嘢大部分我都贊成嘅。咁就呢個就係話我哋去持守咗，佢好持守好清晰嘅知道話墮胎係唔啱嘅，同性戀係唔啱嘅。佢會同你解釋點解咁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啫咁但係你亦都可以持守唔同嘅態度。咁但係我哋太弱啦，我哋需要有啲人咧係會緊守翻，知道上帝嘅話語係點樣嘅。我哋只要堅持同埋要好清晰上帝係需要有呢四種嗰啲特質嘅人啦。咁但係我交託俾邊啲人咧？提摩太後書第2章第2節就咁講啦。佢話你要將你所學習嘅、所確信嘅，要存在心裏，因為你知道係跟誰學的即係同邊個學的，並且知道你哋從小明白聖經。呢個講緊提摩太就我哋要願意謙卑受教謙卑受教其實講真係講得好容易好多人話我好謙卑，好受教，我願意聽，我願意成咁。但係其實咧就係咪真係咧？係咪真係謙卑受教咧？定係你自己有你自己嗰一套？因為人哋同你講真唔啱你嗰套嘅時候，你其實你拒絕緊嘅咁我哋喺工場亦都係面對類似咁嘅嘢啦。即係有一次有一個弟兄佢就介紹一個姊妹話要啱啱從另一個工場咧就轉嚟我哋個工場咧，佢話想做穆斯林工作，所以就揾我哋嚟同佢傾下偈咁樣啦。咁喺成個過程咧，我哋就問佢：咁你想要我哋點樣幫到你咧？佢話好簡單，你介紹你啲朋友俾我哋識，俾我識，咁咪得咯，咪同我合作咯。咁我哋啲朋友，我哋花咗好幾年去同佢哋建立呢個關係。你叫我介紹俾你，跟住你就覺得你已經做到嗰個工作啦。咁佢話應該都得嘅，我喺第二度地方都係咁做噶啦。咁我覺得應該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就跟住我介紹話不如咁樣啦，你開始喺度生活下先啦。
你學下依度嘅本地嘅語言啦，跟住你去即係每一日出去街嗰度同人傾下偈啊，學下依度嘅文化啊，跟住建立個關係啊，咁你咪自己帶一啲人信耶穌咯。我嗰啲朋友我就唔會介紹俾你㗎啦嚇。咁類似咁樣啦，其實跟住佢又其實我諗佢有啲嬲嘅，佢就跟住佢就攞咗本簿仔出嚟就話好嗰位弟兄叫我哋同你學嘢啦，咁你仲有冇啲咩講啊？咁嗱你覺得啦，咁個態度係謙卑受教定係點咧？結果我哋都冇再同佢來往嚇。好彩佢哋而家去咗第二個地方。咁但係就係咁樣啦，即係我哋願唔願意真係謙卑受教？我願唔願意去揾你身邊嘅人？你覺得係屬靈嘅長者去問佢哋咧？可唔可以陪伴我一段時間啊 ？Horace 可唔可以陪伴我？可唔可以指出我啲衰嘢？成日都係。係啦，係啊，哇！咁嘅交通幾好啊，係咪啊？即係我又可以成長。佢又有啲地方可以講下嘢，唔係啊嘛，即係咁啊！最主要係咁樣，即係我哋會唔會真係有個謙卑受教嘅心咧？我有機會咧，即係小弟，即係有機會我哋因為我哋嘅差會咧，就請咗曾金發牧師咧去我哋嘅大會嗰度去講嘢咁你知啦，咁我係香港人啊嘛，咁所以就揾我去接待佢喎，係咪一個好大嘅福分啊？咁接待佢嘅時候咧，咁成餐嘢咧傾，即係食飯嘅時候咧，我就有一句喺我心入邊咧諗咧就係點啊？你可唔可以做我導師啊？即係你可唔可以做我 mentor 嚇？即係你可唔可以做我導師？咁跟住你知啊？唔知點解人啊總係咁樣，唔會直接去講嘅。跟住我就兜個圈咧同佢講。曾牧師，你嗰啲你去督導嗰啲人咧，嗰啲嘅要求係咩嚟㗎？有啲咩要求？佢話去依個跨國公司嘅 CEO 啊，依個幾千人嘅教會嘅牧師啦，一大堆啦，全部都係大粒嘢。跟住我即刻就縮埋啦。跟住佢話，你想點啊？我想你。我本來想問你做我督導嘅，但係我聽到你嗰啲要求咧，就我應該唔 call 你啦嚇，唔 qualify啦。咁佢話唔一定嘅，佢話因為佢相信咧係上帝嘅安排。如果上帝安排咧係得嘅嚇，咁但係我話，但係佢又冇再講嘢喎。咁結果咧，最後佢臨走咧，佢就拍我膊頭，佢就話：不如咁啦。佢話我就而家太多人我要督導啦，但係咧我每個禮拜咧都會寫2篇嘢咧係俾我呢啲督導嗰啲人嘅。佢話我就加你落去個名單嗰度啦。所以我每禮拜都收到2封佢嗰啲信咧。其中嗰本書咧就話Josh McDowell 嗰本書咧就係佢介紹俾我嘅。咁就係我覺得係好幫到我喺靈命嘅成長啊！每2個禮拜我都可以睇一啲好實在嘅嘢，然後即係去亦都將呢樣嘢亦都分享好俾好多唔同嘅人。好，梗係仲有一個我要交託俾嗰啲係咩人咧？係要忠心嘅人。忠心就唔使再講啦，係嘛？即係願意堅持，願意無論排除萬難都要堅持到底嗰啲人咯，係嘛？要繼續咁樣去服侍主咯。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會係咁樣，我哋都想到嗰一日，我哋返到主面前嘅時候，佢可以叫我哋稱我哋做咩啊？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盼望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咁呢個亦都係就能教導別人嘅嗰啲嘅工作啦。咁呢個喺提前1章3到4節嗰度咁講嘅。佢話我喺馬其頓去嘅時候咧，即係勸你哋仍住在以弗所嘅，好祝福那幾個人不可傳異端異教，也不可聽從
即係荒謬的、無憑的話語和無窮的家譜，這些事、這等事只生辯論嚇。即係如果係呢啲咁嘅情況，就係話好多時候咧，我哋揾嗰啲教導嗰啲人咧，就唔好教嗰啲係會令到人哋嗌交嗰啲嘢。即係我哋真係要教導嘅時候，我哋都要教嗰啲係好實在嘅。咁啊，我哋喺工場咧就都面對一個問題啊，就有好多唔同嘅老師喺呢個工場嗰度啦。咁我哋督導嘅有2對夫婦咧喺隔離省嘅。咁啊，有一次去探佢哋嘅時候咧，佢哋就啱啱有一個爭論啦。有咩爭論咧？就有一個話佢嘅老師教導佢咧，就喺屋企咧，千祈唔好放聖經啊！即係唔好放俾人睇到嘅聖經嘅，即係要收藏起嚟。佢話點解咧？因為咧如果邀請啲穆斯林朋友嚟我屋企嘅時候咧，睇到個聖經咧，就對佢有啲意見啊。咁呢個係個隊長嚟嘅。咁啊，啱啱加入去個團隊嗰個弟兄姊妹咧，佢哋覺得冇必要喎。咁我哋想擺聖經，我要俾佢知道我係信耶穌嘅喎。咁點解唔得咧？咁啊，結果佢就問我呢個問題啦。咁應該點答咧？咁我就好慘噶啦，我會兩邊都唔討好啦。唔係其實咧就我會咁講咯。我話其實咧擺定唔擺係你哋自己決定嘅。老實講咁但係咧就我會用另外一方面去同佢哋講咯。話但係咧我哋嚟呢度係做咩啊？要讓佢知道我係基督徒咯。咁我話如果你唔使擺都可以俾佢知道你係基督徒啊，你咪唔擺咯。但係如果你擺咗，但係你活出個基督徒嘅生活係好差嘅，咁啊唔好擺啦。即係呢個係其實我冇咁聰明嘅，其實我真係冇咁聰明嘅。但係當時咧真係聖靈嘅指示，我真係同佢咁講嘅啫。一講落去其實就化解咗佢個問題啦。因為基本上就話即係最重要嗰個唔係擺定唔擺，最重要嘅係你點樣去俾人知道你係信耶穌嘅先。你同埋我哋唔會隱藏呢樣嘢噶嘛。我第一時候初我哋去工場都係有人同我哋咁講啊，唔好喺公眾場合嗰度去祈禱啊，因為你唔好俾佢知道你係基督徒好似有啲拗頭啦。我去嗰度就要俾佢知道我係基督徒啊嘛，咁點解唔祈禱啫？係咪啊？咁後來我咪改變咯。初初唔得，咁我咪要改咯，要調整咯。就每一次我哋都用佢哋明白，即係知道我係祈禱嘅個方式喺度祈禱，祈完禱之後咪食飯咯。咁有時佢哋睇到嗰啲朋友睇到佢講，我哋唔使祈嘅，我哋喺後邊祈嘅。我話唔緊要，我哋心裏邊有感恩嘅心去點樣祈禱都得嘅。咁就係咁啦，要俾佢知道我哋跟隨耶穌噶嘛。所以仲有好多可以講嘅，即係每一個 point 都可以係一篇道嚟噶。但係就今日就講咁多先。係啦，咁啊，大家記住呢個圖啊，就我希望呢個成為康山嘅一個大家可以學習嘅一個圖。我以中心為中心，跟住咧我要學習教導，跟住再學習教嗰啲願意學習嘅人，跟住佢哋願意去教導嗰啲願意學習嘅人。咁一個循環嘅時候咧，教會先至有希望，我哋先有希望擺脫嗰啲咁嘅唔好嘅嗰啲統計啊，即係話我哋先至可以幫到啲年青人咧，可以即係佢真係有啱嘅睇法，就緊守主嘅道啊！呢個其中一個，呢個好老啊，呢個唔係新嘅嘢嚟㗎，但係一直以嚟都係咁樣教導，但係有冇人去咁樣做？呢個就係一個 discipleship program 啊，即係一個門徒訓練嘅一個圖嚟嘅。就係我哋如果再唔去訓練更多嘅門徒咧，我哋會滅亡嘅。好，我哋需要做啲咩咧？建立我哋當中嘅文化。剛才講到我哋星期三祈禱會係一個我哋好特別嘅文化。其實我唔會講淨係文化咁簡單，其實係我哋嘅 DNA 嚟嘅，我哋嘅基因嚟嘅。
你知唔知我哋啱啱嗰個姊妹咧，我哋要加入我哋嘅團隊個姊妹，佢走嚟嚟參加我哋呢個星期三嘅祈禱會之後，佢話：哇，鐘女，我而家知道點解，我知道你點解可以喺工場20年，係因為你嘅後盾夠犀利。佢話：我話30幾人啫喎。佢話30幾人咪好咯。佢話我啲大教會加埋埋。佢話有啲有啲教佢自己個舞會啊，佢唔係佢老公個舞會，佢自己嘅舞會啊，咪3個人嘅，幾百人嘅教會啊，3個人，佢話牧師傳道，跟住1個弟兄姊啊，咁啊，即係祈禱會啊。我相信我哋呢一個基因咧係好特別嘅啊，亦都我哋需要咧鼓勵弟兄姊妹你哋星期三如果有時間真係嚟一齊參加，一齊祈禱啊！我哋更加呢個喺咁樣嘅世代裏邊，我哋真係需要一齊祈禱啊！我唔知康生仲有冇咩其他嘅好特別嘅基因㗎？食嘢啊！食到個個都膽固醇高嚇，講笑。唔係我一齊去食嘢，但係食嘢喺當中有交流啊，有肥佬雪啊！食到肥騰騰，我就係擺脱咗你哋，我先可以瘦翻落嚟。我仲有好多㗎，都係譬如你哋，我睇到你哋星期日之後有啲弟兄姊妹喺度祈禱啊，嗰啲幾好啊嗰啲嚇。所以但係梗係啦，我哋好嘅傳統同埋基因就要繼續，唔好嗰啲我哋要改嘅嚇，我要改。另外咧，我哋要做啲咩？我哋建立門徒，做好榜樣。建立門徒唔係不停咁去上堂啊！一講過俾你聽啊，即係上堂可以喺工場嗰度就激死啊！即係佢喺度同呢一班人去陪伴佢哋嘅時候咧，不停咁上堂，你又上呢堂又上呢個堂，上呢個堂，跟住我話你出去同人傾下偈啦，唔得，我要上網課。即係所以太多啦，我覺得嚇，我哋反而咧，我哋真係要用我哋嘅用我哋嘅身體身教啊！用我哋嘅生命咧去影響生命，我哋要做一個好榜樣。首先我哋要做一個好榜樣，我哋首先唔好膽怯啊！我哋首先我哋要去做，即係去幫佢哋睇到實在嘅，即係佢哋睇唔到耶穌喺你嘅生命裏邊，但係如果佢哋或許可以睇到耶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啊！當佢哋睇到嘅時候，可能又改變佢哋嘅生命啊！所以就即係我哋情願咧就。曾經有個神學院嚟叫我話，不如你去讀個 PhD 翻嚟教書啦。咁我話唔好啦，我話點樣教宣教咧？不如你派你成班學生嚟過嚟同我一齊仲好啦。我話咁我哋出去探人啊，我哋出去做呢即係我覺得仲有用啦嚇。咁就係梗係神學院梗係有佢唔同嘅睇法。咁啊類似咁樣啦，就係我諗我哋可以建立一啲關心嘅小組啦啊。即係一啲查經小組啊！我哋今次7月嘅時候，我哋去加拿大陪診啦，唔係陪診，陪月。咁跟住我哋有機會去呢個喺我哋阿女附近一個年輕嘅教會。我哋好受感動嚇，嗰班弟兄姊妹佢哋點啊？佢哋話發覺咧，教會有好多罪啊，因為睇色情刊物啊嗰啲嘢咧就變咗好，同埋喺網上睇色情變咗好大嘅罪咧。咁佢哋咧發覺佢哋要做一啲嘢啦，佢哋唔可以再繼續咁樣讓佢再繼續落去啊。所以佢哋就開始咗一系列嘅講座咧，有12個講座。如果你想要嘅話，你又聽到英文嘅咧，你同我講，我可以俾個 link 你哋想去睇自己去睇。咁咧就佢就話，但係鼓勵咩咧？鼓勵弟兄姊妹咧。3個啦，話3個最好噶啦，就3個咧自己組隊啊，咁啊一齊祈禱，一齊去分享，跟住咧就可以，如果你即係按住你嘅時間同埋你嘅舒服程度啊，你可以將你心入邊一啲嘅睇見咧，定係發生緊嘅嘢咧，可以講出嚟。希望我2個弟兄都一齊可以為你祈禱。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一個榜樣，我哋可以即係學習嘅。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去彼此守望咧？
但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大家知道係唔講噶嘛，因為我哋唔講嘅時候，就大家唔去注意咯。但係當我哋講嘅，呢啲就係一方面嘅教導啦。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去教導先？如果我哋願意咁去教導咧，或許教會可以改變。我哋唔可以用呢個罪咧繼續留喺教會嗰度。好，講太多啦。好，最後一個就係要有一個無私嘅心去服侍主啊！唔好有私心，任何嘢咧都係唔好有自己嘅諗法、自己嘅盤算，就係單單咁樣去服侍主，單單咁樣去做，去上，即係去體驗同埋去經歷主嘅同在。係啦，呢個有機會喺國內嗰度同佢哋分享啦。分享嘅都係同樣嘅嘢嚇。好，咁結束嘅時候想問大家幾樣嘢啊。等我哋願唔願意去做呢啲嘢？就係首先我哋願唔願意求主去試我哋剛強壯膽、有愛心，並且緊守主嘅道。我哋願唔願意去做呢樣嘢先嗱？而家所有宣教士咧出嚟之前咧，我哋會問佢呢樣嘢先嘅，即係唔係問佢你幾叻、幾多識幾多語言，反而我問佢你嘅生命點樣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如果生命都唔好嘅話，我要你出嚟做咩？所以首先我哋先喺我哋自己嘅生命嗰度去改變先。我哋想唔想去剛強壯膽起嚟？想唔想真係有真正嘅愛心？想唔想去真係緊守主嘅道？第二，我哋要求主咧，亦都俾我哋有一顆真係受教嘅心，真正嘅受教嘅心。我哋願意去睇聖經啦，願意去聽同埋遵行主嘅話啦。10年前我哋差會嘅老總啊，就發現咧，佢有一次同我講：哇，我好失望。佢話：我發現我哋啲宣教士咧有一半咧係冇睇完成本聖經。其實唔係淨係我哋差會，好多人都係。咁但係就即係我梗係淨係可以講我哋差會啦。咁嗰一年咧，佢哋就開始一年之內要睇完成本聖經嘅計劃。咁我哋個個都參與啦，但係好辛苦嘅，好辛苦嘅。咁但係因為喺工場又好忙啊嘛。咁但係就真係對我哋好有改變。跟住你睇翻好多人去分享翻喺嗰段時間去同神好親近。我哋願唔願意又咁樣做咧？好，最後我哋願唔願意要去揾嗰啲願意如上面所講嘅，去預備自己，即係預備自己，交託主所吩咐我哋教導佢哋，並陪伴佢哋教導別人。我願唔願意做陪伴者？好多年前有人都同我講話，年青人需要陪伴，需要一個大哥。好，我哋今日好多年青人咧，佢哋即係冇個榜樣。我以前真係好感恩嘅，我哋成長嘅過程咧，就有好好嘅榜樣。我哋願意同陪伴我哋。我以前嘅青少年個牧師就係咁樣啦。所以我點解今日可以企喺你面前去同你分享主嘅話語，就係因為有個咁樣嘅牧者，佢願意陪伴我。咁阿叔啊，又係願意啦。咁仲有其他嘅喎。咁但係個問題就，呢啲已經知道佢哋做緊呢啲嘢喎。咁其他人呢？嗰啲已經喺教會一段時間嘅，你願唔願意咁去陪伴其他人呢？如果我哋每一個都願意嘅話，不如自己立定心志，係揾一個人去陪伴下啦，鼓勵下佢哋啊。你已經喺教會好多年嘅弟兄姊妹，你做到嘅喎。盼望明年翻嚟，教會有個新嘅景象，有更多人被陪伴，亦都有呢個頭先我睇到個循環個 cycle 會繼續落去。我一齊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主啊，我哋知道你嘅話語係真實嘅，你嘅話語。你係真實嘅，聖靈你嘅同在
係我哋感受到嘅。主啊，喺度就求你與我哋在座嘅每一位弟兄姊妹，主啊，你觸摸佢哋嘅心，讓佢哋感受到你真係好真實咁樣與佢哋同在。主啊，當佢哋踏出呢個會堂嘅時候，主啊，佢同樣嘅感覺到你喺佢身邊。主啊，我哋都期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喺度，我哋都願意去將你呢個託付去交託俾我哋身邊啲年輕嘅人弟兄姊妹，亦甚至唔一定淨係年輕弟兄姊妹，我哋身邊嗰啲有需要去更加去深入去認識你嘅都可以。主啊，我哋將康山浸信會仰望交託喺你手裏邊，求主耶穌你親自帶領保守，奉主耶穌得勝嘅名求。